大家好啊，Rico 啊。今日我哋用白話嚟講，因為我今日要講點解唔會有快牛。我哋成日講慢牛慢牛啊嘛，就係好慢嘅牛市。但係點解唔會有快牛？點解唔可能有快牛？一定會有個慢牛喺度。咁我哋主要嚟講咩叫化債？有個嘢叫化債，大家都知啦，係嘛？化債嘅話有非常多嘅呢個錢啊，其實講幾多錢可能唔知啊，68萬億啊，咁68萬億係幾多錢啊？咁其實我哋嘅 GDP 係幾多啊？中國嘅 GDP 除以呢個債嘅呢個額，你就知大概有幾多啊？我哋嘅 GDP 係140萬億，咁債已經係68萬億，其實要化嘅係好多嘅。咁化債其實咩意思呢？唔係你諗就擺呢個債，譬如話我哋借咗1000蚊係嘛，你要還1000蚊，其實還嘅唔係呢個本身嘅錢，佢還嘅係乜嘢呢？佢還嘅係呢個利息，其實就係用新嘅借錢去還以前嘅借錢啊！呢個就係化債嘅本質就係咁。咁借錢嘅錢從邊度嚟？點解唔會有牛市？呢兩個之間嘅關係係乜嘢？其實借嘅錢從邊度嚟？就從銀行嗰度嚟啊！咁銀行嘅錢從邊度嚟？從大家俾錢俾銀行咯啊！所以嘅話，佢要大家去存款，所以佢唔會要一個非常勁嘅牛市出嚟。咁如果你有個牛市出嚟嘅話，咁大家唔去存款，大家覺得哇，呢個市場你點買你都可以賺錢，咁我仲去銀行存錢做乜嘢呢？係嘛？咁我肯定全部啲錢都入晒個牛市度。咁我入晒個牛市度呢，咁就冇足夠嘅存款俾呢個債去化債。咁有人問化債啲錢，你如果就係還利息，咁你最後啲錢點樣還上去？其實點樣還上去呢？佢就通過 GDP 嘅一個增長。呢個就係化債，佢有個公式嘅，有個乜嘢 log 嘅咩對數嗰個公式，就係 GDP 嘅增長。你只要保持你 GDP 嘅增長，所以我哋點解成日要話你 GDP 一定要5%嘅一個增長係我哋一個路線，又話每年都有5%。因為如果你冇5%嘅增長，咁你呢個 GDP 佢係趕唔上你個債嘅增長，咁你個就執笠啊，就整唔到落去。所以嘅話GDP 嘅增長就係一個，其實就係一個良性嘅通脹，就係你嘅呢個債務慢慢消失嘅主要嘅原因。其實化債嘅本質就係咁啊。點解我今日用白話講？因為呢個嘢講出嚟可能就冇啦，所以唔可以用普通話嚟講啊。其實呢個嘢就係本質就係咁。所以話點解唔可以我有牛市？因為債務嘅本質就係要用居民嘅一啲存款去還上呢一個利息。然後寄期望於以後嘅 GDP 嘅增長可以稀釋我哋呢個債務嘅總額。OK， 咁又話降息又做乜嘢嘅呢？降息嘅一個好處就係，因為你每次要借個新嘅債務，咁有個利息嘅問題啊嘛。咁你降息嘅話，可以嗌我哋呢啲政府地方政府還嘅錢仲少啲，所以降息係一定會有嘅事情。所以呢個牛市好多時候因為降息嘅原因，咁一部分居民嘅存款入咗呢個市場，所以整到一個牛市，而且又係政策嘅原因，唔可以嗌我哋個金融市場變得非常嘅差，所以點解會有個咁樣嘅慢牛出嚟啊？其實係人為做出嚟嘅，有降息有政策嘅原因做出嚟嘅一個市場啊。咁佢本質上面唔可能有個牛市喺度，因為佢降息本身係為咗呢個還債嘅呢個問題。OK， 今日主要就係講呢個嘢啊，講下點解唔會有牛市，又唔會有快牛，唔可能有快牛，佢必須係一個慢牛嘅一個存在。